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就快到情人節啦噃，唔知你啊會唔會好似我咁需要煮餸俾2個情人呢？我唔係咁壞嘅，我嘅意思咧就係煮俾我嘅今世情人老婆啦，同埋前世情人我個女嘅。哇！喺呢2個人啊，喺我生命入邊啊，非常之重要㗎嚇。於是乎咧，情人節我梗係會煮啲好嘢食俾佢哋啦。嗱，咁我太太咧其實好中意食牛扒嘅，而我個女咧就好中意食炸薯條㗎噃。咁但係佢哋咁啱咧，呢樣嘢咧其實咧就好夾，可以變成一餐晚飯嘅。於是乎，今日咧我就會整煎牛扒同埋咧炸薯條嘅。雖然呢一餐咧就係煮俾我老婆同埋我個女食啦，咁啊，但係啊，我個老婆咧成日都投訴我咧拍片啊、煮嘢食啊，成日都搞到咧屋企咧成大陣味啊。於是乎，我就趁呢一個情人節，俾咗一個藉口俾自己，買咗一樣嘢翻嚟啦。咁我咧就買咗一個 Dyson 嘅3合1甲醛暖風空氣清新機。佢有一個自動偵測功能，咁啊睇下啲空氣咧有冇受到污染㗎。咁啊尤其我喺廚房做嘢嗰陣時咧，非常之多氣味㗎。咁佢一偵測到之後咧，佢就會吸收晒啲氣味。咁咧，阿太嫂咧就會聞到㗎啦。啊，仲有喎，呢部空氣清新機咧就配備咗 Air Multiplier 氣流倍增技術，又可以350度旋轉啦，將淨化嘅空氣咧吹至全屋，咁啊改善你屋企同埋我廚房嘅空氣污染問題。嗱，咁我煮嘢食嘅時候咧，咁啊就冇咁大陣味啦。我老婆咧又唔會投訴啦。Happy wife。Happy life！ 好，而家即刻開始咧，煮俾我啲情人嘅晚餐啦。好啦，呢一餐飯咧就有牛扒有薯條啦。你估邊個易整啲啊？係牛扒易整啲喎。點解咧？薯條咧，如果你想炸到佢咧脆噏噏，哇，好似咧出邊嗰啲連鎖快餐店咁好味嘅話咧，係需要少少嘅食物科學嘅動作出現嘅噃嚇。究竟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批咗個薯仔，慢慢再講啦。好，我哋咧薯仔咧就用咗5個啦，呢啲準備定個兜仔啦。咁我哋即刻批個薯仔啦。爭啲唔記得批好個薯仔要放落凍水入邊添。啊，好，繼續。好，話咁快就批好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攞個刨刀出嚟咯喎，攞個薯仔啦。跟住你要攞個毛巾喎。點解攞個毛巾揸住個薯仔咧？因為我唔想批到個手指咯，批毛巾好過批手指啊嘛，係咪？好，嚟咯喎，咁你校咗個厚度就自己試下睇啱唔啱啊呢個。好，睇下先，咁樣 O 唔 OK咧？好似薄得滯喎，再厚少少啦。嗱，呢啲唔係唔要㗎嚇，照要，不過試緊嘅啫。OK， 好，試多個。啊，咁啊差唔多啦 ，OK， 咁我繼續啦，因為咧我唔要太厚啊啲薯條，好嚟咯喎，好啦，切完咯喎，一路要浸住凍水下，然後咧我哋就攞嗰啲一塊塊嗰啲片咧，就攞出嚟切條啦，咁樣啦，正啦，呢啲啱晒啦，都係我女中意食嘅呢啲真係，好，繼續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呢個薯仔咧切成條狀咧，咁啊即係薯條嘅形狀啦吓。跟住落嚟咧就係食物科學嘅出場時間咯噃。啊，我哋要介紹啲乜嘢咧？嗱，首先咧你要準備一個煲，然後咧有一個凍水，跟住你要咧放2樣嘢喺呢個鍋入邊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鹽啦，我係用咗啲 pink salt 啦吓，大家易睇啲。跟住咧白醋。嗱，其實咧啲蔬果咧基本上咧都係由一啲唔同嘅細胞組成㗎啦吓。咁嗰啲細胞係點樣黐埋一齊嘅咧？佢就係靠一樣嘢叫做果膠 pectin。咁如果呢一個 pectin 咧係散咗嘅話咧，咁呢一個薯仔細胞入邊嘅澱粉質啦，同埋呢一個水咧就會一次過湧晒出嚟㗎啦。咁喺呢一個炸薯條嘅過程入邊咧，我哋咧要盡量咧將呢一個果膠咧保持完整性啊！好啦，咁我哋點樣可以維持呢個果膠嘅完整性咧？
就係你頭先見到咧，我放咗啲醋落去啦。原來咧酸性嘅液體咧係會令到呢個果膠咧慢啲去整爛㗎噃。我哋要保存佢嗰個果膠嘅完整性。咁炸出嚟咧，嗰條薯條咧就會又脆啦、內軟啦，同埋咧可以維持個脆度係耐好多㗎嚇。OK， 上完堂咯噃，做嘢啦，攪勻咗佢先。然後咧，你就將你啲薯條咧放落去呢個凍水嗰度。OK， 記住係凍水落下。然後咧，你就攞呢個薯條去煲。咁啊，煲滾咗之後，你計啦嚇，8至到10分鐘。咁跟住咧就攞佢出嚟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攞去炸㗎啦噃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煲緊呢個薯條嗰陣時咧，不如我哋準備定咧煮牛扒嘅材料先啦。嗱，今次咧我哋咧個牛扒咧就會配合一個醬汁嘅。咁個醬汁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啫。材料咧就包括啲乜嘢咧？就包括呢個乾葱啦、芥辣啦、椰汁啦。咁其實仲有忌廉同牛油嘅，不過放喺雪櫃先，要煮嗰陣時先攞出嚟嚇。好，我哋處理咗個乾葱先。乾葱咧，我哋要將佢切蓉啊。好，切好，擺翻上碟。其實咧，我哋喺度煲緊嗰個薯條嘅時候咧，仲有一樣用處嘅，就係咧，我哋會將嗰個薯仔嘅表面一啲糖分咧，煲走咗佢。咁有咩用咧？就係我哋可以令到咧嗰個薯仔去炸嗰陣時咧冇咁容易燶啊。因為咧，如果你太多糖分嘅話咧，攞去咁高溫去炸咧，佢就好快變黑噶啦。咁太快太黑咧，咁咪唔好啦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啊煲咗10分鐘咯喎，我哋熄火。咁跟住咧預備咗一個盤咧，就係鋪滿咗呢一個廚房紙喺度咧，咪要索翻啲水嘅。咁我哋而家可以攞啲薯條出嚟咯喎。嗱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咧？嗰啲薯條咧係冇爛到㗎。爭啲有樣嘢唔記得講俾你聽㗎，我哋炸之前要煮一煮個薯仔咧，就係因為我哋想釋放薯仔入邊咧有一個酵母出嚟㗎。咁呢一個酵母咧係可以令到呢個薯仔咧係更加脆嘅嚇。OK， 就係咁啦。而家咧我哋就要等一等咧呢一個薯仔咧變成呢一個室溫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攞去炸㗎啦咩？好啦，我哋等呢一個薯條咧攤凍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整熱咗個油㗎，熱到佢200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將個薯條咧炸一次先，但係咧我哋炸50秒嘅啫。OK， 嚟啦噃。好啦，炸緊嗰陣時咧，你又搞一搞佢咯喎。嗱，記緊咧就係唔好一次過咧就落晒所有薯條嚇。好，時間夠啦，50秒啫。跟住咧，我哋要攞翻佢出嚟咯喎。嗱，嚟到呢一個步驟咧，假如你唔係即刻食嘅話咧，攤凍咗之後，將佢咧就係放喺冰格嗰度，第二日攞去炸咧係會更加脆、更加好味嘅。嗱，而家呢一個狀態嘅薯條咧，其實咧如果你放喺冰格嘅話咧，你係可以存放2個月咁耐㗎。嗱，個薯條咧已經炸完第一次啦，亦都咧將佢咧就攤透到咧變成室溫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整翻熱嗰個油啦，去到200度，然後咧就攞啲薯條去炸。炸幾耐咧？炸大概3分鐘啦，咁啊直至到佢金黃色，亦都 OK 㗎啦噃。好，嚟啦，撳鐘先。哇，咁炸嘢法，好彩買咗部 Dyson 啫，如果唔係咧，真係全屋都係味啊！好啦，差唔多啦，我覺得個顏色 OK 咯喎，攞翻起水上嚟先，擎一擎，等佢又再熱翻咧，先至炸第2轉啊嚇。好，第2轉，好，夠鐘，擺埋啲上去啦。嗱，如果你唔係即刻食嘅話咧，你可以放入焗爐啦，90度咁啊，等佢咧喺度 keep 住暖嘅先，咁啊，然後咧。到你煎埋個牛扒啦，咁啊可以一齊攞出嚟食啦！哇，我就啱啱炸完嘢，好彩咧 Dyson 咧呢一部 HP09嘅空氣清新機咧，佢有一個 app 咧，你可以放喺個電話度咧，可以睇到你咧環境個空氣質素係點樣嘅噃。咁我咧就啱啱炸完嘢，佢就話俾我聽 very poor， 咦？變咗 poor 咯喎，唔係好窮喎，係窮窮地啫。唔係，我即係意思話，即係個空氣嘅質素咧。
係 poor， 但係咧你見到咧已經係即刻轉好咯喎。嗱，而家 HP09嘅 Air Multiplier 技術咧就將啲淨化咗嘅空氣吹送出去。嗱，其實唔止氣味同埋油煙嘅，佢嘅濾網可以持續捕捉致敏原同埋其他有害嘅污染物㗎。又轉咗 fair 咯喎，好彩買咗呢一部 Dyson 嘅 HP09空氣清新機。以後煮嘢食咧，我都安心好多啦，唔怕啲油煙啊焗親我老婆同仔女啊嘛，係咪？耶！好啦，煎牛扒咧係好快嘅事嚟嘅啫，我哋嘅醃個牛扒先。好，呢個咧就係一個美國西冷嚟嘅，我哋咧就會落鹽啦、胡椒粉，捽下佢先。好，第二邊揩翻啲唔好晒啊，第二邊又落翻啲啦。又落啲胡椒啦，側邊又捽。好啦，咁啊醃咗個牛肉之後咧，我哋就燒熱個鑊啦。咁啊燒熱個鑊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煎㗎啦噃。好啦，要試下個鑊夠熱未喎？灑少水，正啦，走豬咁樣就啱啦。跟住我哋咧就落少少油。好啦，再等佢咧熱多少少先。好啦，嗱。呢一塊牛扒咧，哇！你睇下幾厚啊，寸領厚啊 ，OK？ 咁我哋放上去咯喎，放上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唔喐噶啦。咁要計幾耐咧？每一邊咧，我哋煎佢大約3分半鐘左右 ，OK？ 3分半鐘。嗱，我依塊咧差唔多係寸半厚咁犀利噶啦嚇，咁所以大家咧你要留意啦嚇。呢個煮法咧，呢個時間咧，會煮到佢係 medium rare 嘅 ，OK？ 而家都係等噶啦。好啦，3分半鐘咯喎，我哋反一反佢先。哇嗱，幾正，冇黐噶嚇。哇，靚啦 ，very nice。好，再嚟3分半。好啦，臨最尾就嚟3秒到咧，我哋就落少少牛油咯喎。牛油咧就係鋪個面嘅。好熱咯。好，夠鐘，熄咗佢，再淋多陣牛油先。基本上我呢一個鑊咧，一路會好熱嘅，於是乎咧我就會熄咗佢個火啦。而家啲牛油咧已經變咗 brown butter 啦，哇，好香！好，跟住咧你就將嚿牛扒攞起，放喺一個墊上面。嗱，你煮佢幾耐咧，你就要 rest 翻佢幾耐，等佢休息嘅。即係譬如話頭先我哋煮咗兩邊7分鐘，咁咧我哋咧起碼咧就要休息翻7分鐘嘅 ，OK？ 有佢喺度得噶啦。好，而家咧我哋等嗰個肉去休息嘅時候咧，我哋清潔下個鍋，然後咧我哋就煮個汁噶啦。好啦，咁啊，剩翻2分零鐘，我哋都夠煮個汁噶啦嚇。咁我哋咧就開翻個爐啦。咁啊唔使太大火噶啦。你會見到咧，我其實咧唔係話真係洗咗嗰一個鐵鍋啦嚇，我只不過係倒走咗啲油，抹一抹佢嘅啫。因為咧仲有啲好正嘅肉渣喺嗰度咧，剩翻喺度撈埋個汁咧係 perfect 噶嚇。OK， 好啦，落牛油，跟住我哋落乾葱。好啦，咁個乾葱咧煮到半透明咧，我哋可以落個忌廉啦，加辣，攪汁，轉佢做細火，然後咧就落少少鹽啦，少少得噶啦，啲咁多胡椒，試味 ，perfect。跟住咧，你將呢一個汁咧就倒落個碗仔度啦，然後咧就預備上嗰個牛扒度喎。好啦，永遠咧呢一個咧都係最緊張嘅時刻嚟嘅，因為咧每一次咧我都好擔心咧係整唔到嘅。雖然我整咗好多次，但係每一次我都擔心嘅，唔知點解。OK， 我哋又嚟咯喎，好，試下中間先望一望，哇，正晒，好靚仔，非常之靚仔，同我一樣咁靚仔。Anyway， 喂，快啲食啦，切翻俾老婆先。好啦，我嘅前世情人出現咗啦，我要俾佢試下咧，我為佢準備嘅情人節晚餐嘅。喂，食啦，你嘅最中意嘅薯條啊，試下，睇你覺得點？好味啊！喂！
咁冇力嘅，點解講得？好好味啊！咁啊差唔多。OK， 喂，咁呢個牛扒都煮埋俾你食好唔好啊？好。耶！喂，你見唔見到咧嗰部空氣清新機？我買咗翻嚟咧，就希望媽咪唔好成日鬧我煮嘢煮到咁大陣味啊！而家係咪好好多啊？係啊，嗬！好彩啫，有阿女撐我咧，呢一個咧應該係買得啱噶啦嚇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咯噃。OK，拜拜。